時間我報道一下咧，有個年青人踢咗個丸落深坑咧，而家落翻去執咧嘅環境啦。我想影下佢個丸喺邊度先？個丸喺邊度啊？個丸喺嗰度。出嚟啦！煮過嚟啦！你嗰個咁慢㗎？佢去邊啊？行快啲喂！呢度啊，直行。佢去邊啊？呢度啊。翻實，揮下手先，揮手，你快行過啦！等陣間我行到呢度咧，阿蓮就會用呢度，即係啲重型嘅石頭飛落去啦。飛落嚟。佢個掟落邊？係啊。嗱，呢個綠色衫嘅物體就係今次嘅主角。前啲，就到啊！收到啦，收到啦。喂，快攞去揮下手先啦。係你哋記得 send 啲 file 俾你。記得 send 你關上。喂，揮下手先啦。你唔使埋佢。係咪嘛？好嘢！哇！有事啊！喂，呢度上嚟，呢度上行近幾級樓梯度啊！呢度好啲緊啊！真係。幾級？有啊！下邊。